哇，好熱啊，到髮型都就快溶啊！啊，呢個人喺度做緊咩咧吓？睇佢個樣，一係就 follow 咗邊個女 leader 啦，一係就亂加共同朋友。啲人可能仲問佢：你乜水呀？其實 Instagram 嘅人氣，大家已經一目了然㗎啦。人哋通常問你有冇 WhatsApp 啊？冇啊。咁 FBI 咧？吓 FBI 聯邦密探？咁我咪要好驚？咩嚟㗎？哦，咪就係 Facebook、Instagram 咯。咁你加埋咪 FBI 咯。嗱，唔係我吹㗎，有啲人真係咁樣問人㗎。你有冇 FBI 先 ？Facebook、Instagram 啊嘛。所以呢個 Facebook 同 Instagram 真係好多人用嘅一個聯絡工具咁啦。咁今次嘅 vlog 會講啲咩呢？夏日炎炎梗係去沙灘游下水嚇，不過就唔好似我咁啊，曬到黑晒啊，成碌炭咁。陽光與海灘，3號波與清水灣啊！有關清水灣咩事呢？嗰日我哋去到清水灣 BBQ 再加游水咁啦。初頭個天氣真係超靚啊！你睇下，哇！陽光與海灘，我哋到咗啦！哇！但我有預感嗰一定唔會好天。你點知今日會落雨㗎？唔知㗎，天文台話㗎嘛。你唔係又冇開電視睇啊嘛？不過我哋輸人唔輸陣，記得佢係3號波定乒乓波啊！照燒。快走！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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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啊！哇！啲雨喺嗰邊飄緊過嚟，哇！飄緊過嚟，哇！成個雨雲，哇！好啊！屌啊！玩過嚟嘅啫，嚇我唔到嘅。如果大家用開 Instagram 都知道 Instagram 可以分享一啲你日常嘅生活照俾人睇㗎，啲自拍照啊狗仔照啊裸體照咁啦。而家 Instagram 咧，終於更新咗啦！更新咗啲咩咧？就係唔止可以自拍，仲可以拍片。拍片仲可以剪片添。究竟係乜家科啊？乜嘢 Apps 咁勁？等我即刻 down 咗佢先。就係 Instagram 啦。究竟 Instagram 嘅拍片功能又可以做到啲點樣嘅效果咧？事不宜遲，即刻 show 幾條片大家睇下。嗱，而家咧我就為大家變一個魔術啦，係用 Instagram 變，睇住呢度有杯橙汁，我變，瞬間飲晒，唔係瞬間變走晒。然後我哋見到哈利波特穿越呢個 ON999號月台啊，哇，咁啊過咗真係腳法好過米高佐敦啊！然後呢條片就係我堂妹同我無聊一齊玩 Instagram， 你睇下佢係精子啊，我好驚啊！其實我個妹俾我嚇親仲驚。得你有你講，你有你玩，唔使理下觀眾嘅感受啦。你玩晒得啦。咁說話又唔可以咁講嘅，即刻教大家點玩啦。好啦，我哋先嚟講下有咩材料係需要準備噶啦。首先用一部可以用到 Instagram 嘅手機啦，J Phone 5啊 ，J Phone 6啊 ，Set 5啊 ，Set 4、Set 3啊都得嘅。隨便你啦，總之唔好3310就得噶啦。然後你仲需要一個特別嘉賓，一個觀眾，我而家用2部機一齊直播呢個教學 ，JPEG 拍 J Phone。係啦，首先你開咗 Instagram 先啦，入邊嗰啲男女女就無視佢先啦。就撳咗呢個影相嘅掣，然後你發覺咧右邊係多咗個攝錄嘅喎，撳一撳佢，有紅色呢個掣喎，即係拍得片啦。見唔見到？呢個時候最好唔好打橫放，因為咧佢 Instagram 係唔識得自動 detect 你嗰個水平嘅，所以咧你應該打橫放咁影好啦。好啦。撳實佢就會夠影，放呢，佢就會暫時冇咗。
即係如果我嚟影機度啦，又再撳，再放，佢就變咗2條片噶咯喎。嗱，我再試下，撳放，撳放，撳放，好啦，一齊睇下個製成品係點樣呢？開返個聲先，撳晒佢就會夠影。之後咧又再撳，下邊呢係會有好多 FX， 即係一啲背光嗰啲特效啊，一啲光嘅效果。之後咧又再撳，有啲清啲噶啦，有啲暗少少噶啦，warm 啲噶啦，cool 啲噶啦。你哋唔好撳住啦，咁點樣拍一啲好似好魔術咁樣嘅片呢？佢都好簡單，因為佢係直接飛鏡啊，你係唔可以喺入邊 cut 嘅，所以你呢個技術一定要好夠。喺邊個位停呢？邊個位撳呢？係好重要噶。我哋嚟先鏟晒片佢先，咁呢個就係鏟片啦，鏟。好啦，我哋嚟試一個嘉賓飛走嘅效果啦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將嘉賓搬過嚟呢度先。好啦，見到嘉賓調轉咗啦，然後我哋就影佢，影一個近少少嘅先。撳實，嘉賓你要飛啦，準備好未？1、2、3，你見到嘉賓飛走咗啦，我哋呢個時候再撳住佢。哇！嘉賓飛走咗啊！一齊睇下佢嘅完成作品係點樣。撳實，嘉賓你要飛啦，準備好未？1、2、3。哇！嘉賓飛走咗啊！近鏡，你一對焦係遠鏡，係啦，幾方便噶。好啦，如果若然我想玩一啲類似魔術咁樣變走佢，咁你就有樽水啦，有支筆。哎呀，冇手揸機添。好啦，一個人係好難揸住2個鏡頭去拍一個鏡噶。咁呢度呢，就有部機啦、水啦、筆啦。咁我就撳完之後俾大家睇下點樣啊。咁我就首先嗱，呢度有樽水，我會用支筆變走佢喎。麻利空呢一下呢 ，hold 住個鏡頭，跟住懟走你支筆，唔係懟走你支水，跟住再影。耶！水呢唔見咗，犀利啊！耶！嗱，呢度有樽水，呢度有支筆，我會用支筆變走佢。嗱，睇住啊，麻利空。喂，支水呢唔見咗，我支水呢？水啊！哦，原來係咁樣嘅，唔通你所有嘅魔術片都係咁樣拍出嚟嘅？你點會？唔係，一定唔係，真材實料噶嘛，唔係邊有人俾面？咁啊，順住你一成先啦，多謝。咁今次嘅 vlog 咧就嚟到呢個完畢啦。大家仍然有啲咩問題，歡迎喺下邊留翻個 comment。係啦，或者如果你有啲咩好片可以 share 俾大家睇，記住 Instagram 加我啦。拜拜。